大家有冇如果有高血壓、低血壓、耳水不平衡，如果做倒轉嘅動作嘅時候會頭暈嘅話咧，就即刻停止。或者如果有受傷嘅話咧，如果做動作嘅時候唔 OK 就即刻停啦，係啦，唔好夾硬做下。好，我哋做一個腹式呼吸先，坐翻我哋嘅easy pose，跟住睇下我哋嘅 pat pat 有冇坐正，撥下啲肉。頭頸腰背要直嘅。好，咁我哋將我哋嘅左手放喺我哋嘅心口啦，右手放喺我哋嘅肚仔度。吸氣脹肚，呼氣收肚。大啖吸氣脹肚，呼氣收肚，可以呼長啲。吸氣脹肚，呼氣收肚。我哋注意返我哋嘅頸、腰、背係咪直嘅？膊頭要沉低，喐一喐我哋嘅膊頭，睇下會唔會向前。尾骨坐返正。吸氣脹肚，呼氣收肚。感受一下我哋吸氣，肚仔係脹起嘅；呼氣嘅時候，肚仔要凹晒入去嘅。將吸入去嘅空氣全部呼晒出嚟。好，我哋做多3次。大啖吸，脹肚；大啖呼，收肚。再吸氣，脹肚；呼氣，收肚。最後一次，大啖吸，脹肚；大啖呼，將所有空氣呼晒出嚟。好，我哋將我哋嘅手放喺我哋嘅膝頭哥上面，我哋將我哋嘅下巴微微向上，拉伸我哋嘅後頸，保持呼吸，唔好閉氣，跟返你哋自己嘅呼吸嘅速度、呼吸嘅節奏。大啖吸，大啖呼。吸氣，呼氣，頭仔返中間。我哋試下頭仔向下，下巴好想揾心口，背脊要直，淨係個頭向前啫。保持呼吸，跟返自己呼吸嘅節奏，拉伸我哋嘅後頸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返中間。好，我哋舉高我哋嘅左手，放喺我哋嘅右手邊耳仔，輕輕撳低我哋嘅頭向我哋嘅左手邊，拉伸我哋嘅右邊頸側，用我哋手嘅力輕輕撳低我哋嘅頭，
唔好太大力。如果想加深嘅，右手可以放喺身體側邊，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輕輕鬆開左手。好，舉高我哋嘅右手，放喺我哋嘅左邊耳仔，輕輕拉伸我哋嘅左邊頸側，保持呼吸。慢吸慢呼，跟返自己呼吸嘅節奏。如果要加深嘅，可以左手放喺身體側邊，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好，輕輕鬆開左手，輕輕鬆開右手。好，需唔需要鬆下腳先？屈住隻腳，好，可以轉一轉腳腕啊。好，可以繼續盤膝，可以調一調轉咯。頭先隻腳喺上面嘅，咁就可以放喺下面啦。好，我哋做一個盤膝側彎。盤膝扭轉。好，我哋舉高雙手。好，右手放喺左邊膝頭哥，左手放喺 pat pat 後面。好，我哋轉多啲我哋嘅人去左手邊，兩個膊頭要可以轉到水平線嘅。好。可以嘅話，左手再行過少少，右邊 pat pat。好，輕輕調整，吸氣，呼。輕輕調整嘅，吸氣，呼。好，調整你少少嚇，吸氣，呼。吸氣，呼。好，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返嚟。好，舉高雙手。做埋另外嗰邊嚇，左手放喺右邊膝頭哥，右手放喺身體後面 pat pat 後面嚇。好，扭轉多啲，保持呼吸，吸氣，呼氣。喺下一個呼氣嘅時候，試下可以轉多少少，右手可以再行過左邊 pat pat 多啲。吸氣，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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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好，三、二、一，好，翻嚟。好，睇下需唔需要鬆腳嚇，可以轉一轉隻腳。好。好，我哋做埋個突然間唔記得咗添。好，我哋試下將我哋嘅左手放喺右邊膝頭哥前面。睇下可唔可以慢慢落，可以膊頭掂到地下嘅。呢個可以拉伸我哋嘅，扭轉我哋嘅腰，可以幫我哋嘅腸道蠕動。好，落到幾多得幾多下。好，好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將上面嗰隻手伸直，指上天，保持呼吸。試下喺下一個呼氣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再將個人沉低啲？做到幾多得幾多下，保持呼吸。三、二、一，好，翻中間，慢慢撳翻地下。好，做埋另外一邊下。我哋將我哋嘅右手放喺左邊膝頭哥嘅前面，慢慢沉低個人。好，左手可以指上天。保持呼吸，喺下一個呼氣嘅時候，可以再將個人沉低啲，注意返個 pat pat 唔好升高。好，保持呼吸。三、二、一，好，翻嚟。好，鬆一鬆腳先。好，我哋伸直隻腳，我哋做一個前彎先。肚仔貼大髀，捉住腳側邊，係啦。好，可以慢慢將對腳移前，慢慢將對腳伸直。如果伸唔到直嘅話咧，最緊要肚貼大髀。保持呼吸。
三、二、一，好，上翻嚟。好，鬆下隻腳先嚇。好，跟住我哋將我哋嘅左腳攬埋嚟我哋嘅身體，跟住放喺我哋右邊腳嘅膝頭哥外側。保持個人直嘅，好，跟住伸高右手，放喺我哋左邊膝頭哥嘅外側，左手可以放喺身體後面，將我哋嘅人扭轉，咁呢個都係可以拉伸我哋嘅腰背啦，同埋左邊嘅大腿外側。加深少少下，吸氣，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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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喺下一個呼吸，試下可唔可以伸直到隻手，掂到我哋嘅左腳腳腕，伸直隻手，掂左腳腳腕。右手。伸直我哋嘅右手，係嘛？我頭先話左手，係。如果唔得嘅都可以曲翻手嘅，係啦。好，保持呼吸，三、二、一，好，鬆翻。好，做埋另外一邊腳下。好，我哋將我哋嘅右腳攬埋嚟，係啦，跟住放喺左邊膝頭外側，伸高我哋嘅左手，放喺我哋嘅右邊膝頭哥外側，右手放喺我哋嘅身體後面，將我哋嘅身體扭轉。吸氣，呼，吸氣，呼。保持呼吸，三、二、一，好，鬆翻。好，可以鬆下隻腳先啦。好，再嚟，我哋嘅左腳貼近我哋嘅pat pat，動高。好，我哋做一個前彎，睇下捉唔捉到我哋嘅右腳。保持呼吸。身體要直下。好，三、二、一，好，睇下我哋嘅左手，試下可唔可以兜過我哋嘅
左腳膝頭哥，好，右手睇下可唔可以兜過我哋嘅後腰，捉住兩隻手捉住。身體要直係啦。OK，係啦。喂，得唔得？好，拍翻埋啲，係啦，好。好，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好，鬆翻啊！好，到我哋嘅右腳動起，貼近我哋嘅 pat pat。好，雙手舉高，睇下可唔可以捉到我哋嘅腳。好，捉到幾多得幾多下，保持呼吸。拉伸我哋嘅而家拉伸我哋嘅左邊直腳嗰邊嘅後大腿同埋小腿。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好，睇下我哋嘅右手可唔可以兜過我哋嘅右腳，左手兜過我哋身體後面，兩隻手捉住，好，身體要直下，幫你，好，呢度拍翻埋，吸氣，呼，拍翻埋呢隻腳，係啦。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鬆翻隻手，可以鬆下對腳。我哋做一個cat cow，咁我哋可以跪喺度啦。好，我哋睇翻我哋嘅手啦，手指要指向前面啦，虎口位咧對住膊頭嘅，咁望一望雙腳、膝頭哥同埋大髀咧係要直嘅成水平線啦，大概盤骨闊度啦，腳趾找住地下，好。吸氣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沉低腰，慢慢尾骨指上天。呼氣，拱背，尾骨指向地下。吸氣，沉腰。pat pat 指上天，眼睛微微向上望。呼氣，沉腰，尾骨好想指落地下。好，再嚟下，吸氣，沉腰，
眉骨指上天，呼氣，拱背，屁屁好想指落地下嘅。再嚟下吸氣，沉腰，屁屁指上天，下巴眼睛微微向上，呼氣，拱背，好，保持呼吸，大啖吸氣，呼氣嘅時候試下膝頭哥離開張氈1cm，好，輕輕離開個氈啫，好 hold 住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膝頭哥落地。好，我哋可以趴喺度，舒服啲啦，可以趴喺度，腳背黐地下，手踭同呢個膊頭係成水平線嘅90度。好，咁我哋度一度我哋個包住我哋手踭兩隻手，咁度一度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可以拉伸我哋嘅腰背、下腰、膊頭沉低，下巴眼睛微微向上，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好，睇下我哋隻手可以放喺我哋嘅胸前，曲手踭，輕輕推高我哋嘅身體，蛇式，呢個可以拉伸我哋嘅下腰，唔好落手踭。微微曲，好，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好，放鬆，可以休息下先。好，我哋睇下夠唔夠位喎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褪去我哋嘅脊嘅右邊，我哋做咗左邊腳先，褪向脊嘅右邊，我哋做咗左邊腳先。我哋做個直角蛇式，我哋隻腳要放拎高，同盤骨成90度嘅。我哋嘅大髀同我哋嘅盤骨成90度，膝頭哥同大髀同小腿成90度。好，我哋試下將個手臂放喺心口，輕輕試下推個人上嚟，微微曲手踭。做到幾多得幾多下，係啦。如果
腰痛嘅話咧，咁可以做翻個呢個人面獅身人面手咯，係啦。保持呼吸，3、2、1，慢慢落翻嚟。好，我哋褪過我哋嘅左邊隻嘅左手邊，睇下夠唔夠位喎嚇。我哋將我哋嘅右腳拎上去盤骨咁高，大腿同盤骨成水平線，跟住小腿同大腿膝頭哥90度。我哋試下將我哋嘅雙手放喺我哋嘅心口旁邊，輕輕推個人上嚟，拉伸我哋嘅腰背，輕輕攞手踭，輕輕曲手踭，唔好攞手踭。保持呼吸，3、2、1，慢慢落返嚟。你唞一唞先。睇下夠唔夠位，我哋做蛙式嘅，兩隻腳都要擘開嘅個膝頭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可以打橫張隻度咯。如果要膝頭哥墊，可以攞定咯。有冇墊？夠唔夠墊？係嗰度仲有幾個。我哋可以將我哋嘅膝頭哥擘開，可以接受嘅闊度啦。我哋將我哋嘅手踭放喺地下，我哋嘅條腰唔好沉落去，係。我哋可以喐下我哋嘅上身啦。咁膝頭哥係同呢個膝頭哥小腿係90度嘅，係啦。腰唔好沉低啊！我哋可以動態咁樣喐下我哋嘅上身。我哋可以喐下我哋左邊小腿、右邊小腿，拎起，可以互相交替兩邊腳拎起。好，
以嘅話，睇下可唔可以再擘大少少。哇！你擘到好大，不過呢度90度。好，條腰唔好沉啊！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冇沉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係啦，係啦，啱啊！喺嘗試下可以，如果可以擘大到多啲，再擘大多啲。好，保持呼吸下。好，保持呼吸，唔好沉腰。係啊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拉翻隻腳翻嚟，慢慢上翻嚟啊！鬆下隻腳先。好，使唔使飲水啊？我要。好，我哋做一個半蓮花前彎，係啦。我哋將我哋嘅左腳放喺我哋右邊腹股溝，我哋可以喐下我哋嘅左腳。咁呢個咧可以疏通我哋嘅腹股溝淋巴啦，可以下半身去水腫啦。我哋可以動態喐下先啊。舉高雙手，慢慢向前彎，可以捉到腳就捉腳，捉唔到腳就捉小腿，做到幾多得幾多下。保持呼吸，地下一隻腳嗰隻腳可以勾腳趾，咁可以拉伸埋個後小腿，係啦。捉唔到腳都可以勾腳趾嘅。保持呼吸，
3、2、1，好，慢慢帶翻個人上嚟，放翻隻左腳出嚟，可以鬆下個腳腕。好，我哋做埋右邊下，鬆埋個腳腕先。將我哋嘅右腳放喺我哋嘅左邊腹股溝，我哋可以喐下我哋嘅右腳，動態喐下。好似呼吸下，我哋喐下我哋嘅，鬆翻我哋嘅左腳、右腳。地下直嗰隻腳可以勾腳趾啦。舉高雙手，慢慢向前彎，捉到腳就捉腳，捉唔到腳就捉小腿，落到幾多得幾多。我哋可以拉伸我哋地下直嗰隻腳嘅後大腿同埋小腿。保持呼吸下，加深少少下，吸氣，呼。加深少少，吸氣，呼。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慢慢帶翻個人翻嚟，鬆翻隻腳。我轉一轉腳腕啊，鬆翻。好，我哋將我哋嘅左腳彎屈曲，貼近腳踭貼近我哋嘅身體，右腳打開，頭頸腰背直嘅，好，我哋將我哋嘅舉高雙手，將我哋嘅右手放喺我哋嘅左邊膝頭哥上面。好，我哋嘅左手試下揾我哋嘅右腳，我哋做返個側彎，拉伸我哋嘅左邊腰側。保持呼吸。
我哋3、2、1，慢慢帶翻個人翻嚟。好，鬆一鬆腳先。好。左邊伸直，右邊屈膝，腳踭貼近身體，舉高雙手，將我哋嘅左手放喺右邊膝頭哥，右手嘗試下揾我哋嘅左邊腳。好，吸氣，呼，吸氣，呼，保持呼吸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帶翻個人翻嚟，鬆翻隻腳出嚟先嚇。鬆下腳先。好，我哋可以瞓低啦，舒緩翻我哋嘅後腰背。好，我哋可以攬實我哋嘅膝頭哥，左右前後咁樣碌下，舒緩翻我哋嘅後腰背。好，跟住做個 Happy Baby，我哋動高我哋隻腳，雙手捉住我哋嘅腳外側，睇下可唔可以拉低啲我哋嘅膝頭哥，可以左右搖下。大啲，可以碌下我哋個後腰背啊。跟住放鬆翻我哋隻腳落嚟先，好，動高我哋嘅右腳，動高喺地下，跟住左腳放上右腳嘅膝頭哥，左腳腳腕放上右腳膝頭哥，右腳動高，係啦，係啦，試下我哋撳低我哋嘅左邊膝頭哥。我哋用我哋嘅左手撳低我哋左邊膝頭哥，係啦，拉伸我哋嘅大腿，呢度拉伸，係啦。我哋升起我哋嘅右腳，睇下可唔可以喺中間嗰個窿穿過去，抱住我哋嘅右腳膝頭哥，係啦，好，
我哋拉伸翻我哋左邊嘅大腿外側。好，睇下可唔可以再攬實啲。3、2、1，好，放翻兩隻腳落嚟，好，兩隻腳棟高下，跟住右邊腳腕放喺左邊膝頭哥上面，係啦，右手幫手撳個膝頭哥落去。我哋左腳拎起，睇下可唔可以喺我哋嘅中間個窿穿過去，抱住我哋左邊膝頭哥，拉伸我哋嘅右邊大腿。睇下可唔可以再抱埋啲。吸氣，呼，跟住幫你加深少少啦。吸氣，呼，得唔得？好。好，可以慢慢放翻對腳落嚟，鬆翻。好，我哋可以兩隻腳放低平瞓，對腳打開自然嘅闊度，腳掌自然向兩邊跌，雙手放喺身體旁邊。放鬆晒我哋全身，合埋眼睛，清空我哋嘅腦袋，放鬆我哋嘅頭皮、眼睛、眼珠、眼皮，放鬆我哋嘅面頰。放鬆我哋嘅嘴巴、牙齒、下巴，放鬆我哋嘅頸、膊頭，放鬆我哋嘅手臂、前臂、手指，放鬆我哋嘅腰背、pat pat、盤骨，放鬆我哋嘅大腿、膝頭、小腿、腳趾。
好，慢慢將我哋嘅意識帶返嚟，喐下我哋嘅手指，喐下我哋嘅腳趾，將雙手伸高去到頭頂，伸個大懶腰，拉長我哋嘅腹直肌，將兩隻腳同對手好似拉開，將我哋嘅腹直肌拉長，伸個大懶腰。好，放鬆，慢慢轉向我哋嘅右手邊，好舒服咁樣枕住我哋嘅右手手臂。好，慢慢將左手放喺胸前，撳住個地下，慢慢將個人推上嚟，慢慢坐返我哋嘅舒服嘅位置。咁將我哋雙手放喺身體側邊，大啖吸氣，將我哋雙手向後向上畫個大圈，鬆下我哋個膊頭先。呼氣，雙手翻返嚟中間，雙手合十胸前。好，嚟多次，雙手打開，向後向上畫個大圈。呼氣，雙手合十胸前。好，再嚟吸氣，雙手畫個大圈，鬆下我哋個膊頭。呼氣，雙手合十胸前。Namaste，多謝晒，辛苦晒。